俾啦。哦，點解唔肯俾咧？就係因為唔肯俾，係我老婆見到我壓力更大，因為我自己冇咩能力啊，我自己知自己事咪先，有幾多能力做幾多嘢係咪先？佢見到我自己一個人養四個人，兩個細路仔讀書，個仔仲要食奶粉，啲女仲要補習，好大壓力。咁佢就嗌咗我外母，嗌我外母啊，我老婆阿媽過嚟幫手湊細路仔。湊細路仔係咪先？跟我哋住嗰啲商品房嚟㗎啦，係咪先？唔同我細佬緊住鬼咁大間別墅係咪先？10幾間房係咪先？我哋住嗰啲商品房嚟啫喎。三房一廳，好鬼窄㗎。跟我外母過嚟係咪冇可能同我兩公婆住埋一間㗎啦？係咪先？咁你嘅意思係乜嘢？佢去我媽嗰度住咯，去我媽嗰間房住咯。即係住咗你媽間房。係我媽出去幫人哋做保姆嘛，經常唔返屋企㗎嘛，喺老細嗰度住㗎嘛。聽得明。一個月先返嚟一兩次，一兩日住1、2晚咁樣。然後呢，等我媽知道呢件事返嚟呢，即刻黑口黑面，因為我好清楚我媽嘅，佢表面唔講。佢表面唔講，佢塊面已經黑晒啦。佢就私底下問我外母要住幾耐，我就即係我覺得好正常啊。我外母過嚟幫我湊細路仔，我好高興，好感謝佢啦，係咪先？跟我就直接講啦，我又嗌我老婆過嚟講，我外母要住幾耐，我老婆就火滾都冇咁犀利，啲火就飆起身喺度幾格格講我媽。話佢媽住間房唔得，你自己出去打工做保姆，又唔係經常返嚟住，係咪先？又講我媽唔肯俾個細孫，即係我個仔啊，俾佢帶，佢先至出去嘅。講呢個即係你阿媽講，你個老婆咧就唔俾佢帶個細孫，佢先至出去做嘢嘅。係。咁然之後你話衰唔衰咧？搞到我夾喺中間嗰度。我媽又唔體諒一下我嘅，點體諒你咧？因為我係佢個仔咯。我夾喺中間好辛苦噶嘛，小燕姐姐，你話係咪先？我唔知道你夾喺中間有幾辛苦咯，係咪啊？個老母每個月俾3000蚊你自己又去做嘢，有幾辛苦啊？但係我自己做養呢頭家真係壓力好大。咁你壓力大，你又生得咁多，咁你係咪自己要檢討自己啊？都係佢啲孫嚟，啲細路仔都係佢嘅孫嚟㗎嘛，係咪先？都係佢啲血脈流落嚟㗎嘛，係咪先？啱唔啱先？啱唔啱先？明白。如果我有能力嘅話，我都唔使佢俾啊！我依家能力有限啊嘛，係咪先？我一個月賺雞碎咁多，只係勉勉強強夠開支，係咪先？依家我外母過嚟幫我湊細路仔啦，我老婆可以出去幫我分擔啦。咁你阿媽唔使你老婆，唔係你老婆唔使你阿媽湊噶喎。我啲細路仔，我老婆佢阿媽湊，依家跟我老婆可以出去搵份工做啦嘛。即係我媽嘅意思就怪呢間屋佢個房間點解讓咗俾我老婆個媽，即係我外母。咁你啱先都講你阿媽係可以幫你湊嘅，但係佢當時細路仔細啊嘛，你老婆係唔俾你阿媽湊啫噃。係啊，當時細路仔細啊嘛，仲喺度食緊奶啊嘛，嗰時冇辦法湊啊嘛。依家細路仔大咗啦，3歲零啦，3歲多啲啦，可以俾佢湊噶啦。但係佢又出去做保姆啦，佢出去做保姆啦。我老婆肯定嗌我外母拿過嚟先啦，係咪先？我外母得閒啊嘛，農村上嚟得閒啊嘛，係咪先？咪佔用咗佢間房咯。自從嗰次之後呢，嘈咗一次之後呢，我媽呢咩都冇講，就連啲假期都唔返嚟睇啲孫。佢每個月呢都係唔按時打錢返嚟嘅，唉，都要打電話去追。你打電話過去追啊？啲孫打電話過去追我老婆嗌嘅。你都黐鳩撚柒線嘅，叫啲孫打電話過去追喎，精到你老鼠咁啊！成家人。你知唔知啊？啲孫佢有份噶嘛，係咪先？佢係你阿嫲嚟噶嘛。